係你，係咪你？哦，媽咪話你唔係，咁你應該唔係㗎啦，係咪你？誒，眼仔碌碌都唔似係你哋，咦？咁嗰個會係邊個啊？I'm looking for your son. 今日天氣涼涼地，好適合嚟野餐喎！咁多位大朋友、小朋友，你哋好嘛 ？Hello！ 你哋都好精神啦！今日特登帶你兩個嚟野餐，我準備咗好多嘢食啊！係喎，有好多嘢食啊！唔該晒先生，辛苦啦，叔叔。Uncle， 我揾人將啲嘢食全部都包到靚靚仔仔啊！你哋望下。咦？點解咁多膠袋嘅？對呀，不是可以用飯盒嗎？你哋知啦，而家呢個世界咧好多病菌㗎嘛，咁啲嘢食用膠袋載住佢，用完咪劈咗佢咯，乾淨又衞生。仲有啊，你哋玩到啲手仔污糟邋遢，你睇下。Uncle 連膠手套都準備好㗎啦，你睇下 Uncle 我幾細心啊！又係呢啲用完即棄嘅塑膠手套啊！不用塑料手套，我們可以洗手的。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快啲食完嘢去玩啦嚇！對，等我啦，我不吃哦。你哋浪費呢啲嘢食唔緊要，Uncle 話最多買過嘅啫，不過你浪費我啲心機咧，我有啲嬲㗎嘛。我哋唔係想浪費食物啊，不是浪費叔叔的心血，只是想現在去玩。好啊，唔食啊嘛，咁我將呢啲嘢抌晒落海餵海豚、餵海獅、餵魚啦我話塑膠係唔可以掉落海㗎。是啊，這些不可以扔到海裡的。唔抌呢度抌去邊啊？唔通行到好遠咁喺個垃圾站抌啊？咁麻煩，嘿！對面的還有垃圾桶呢。是啊，走過去也蠻快的吧？叔叔最麻煩。仲話我麻煩，我咁用心帶你兩個出嚟野餐，又整嘢食，又包好晒啲嘢咁，呢兩個小朋友咁都唔識珍惜啊嘛！好啊，唔好食啊，走去！有啲小朋友真係好激心嘅，曳啊！弊啦，叔叔好嬲啊！我哋快啲攞個方法氹翻佢先咯。對呀，叔叔真的生氣了。那現在去道歉怎麼樣？好啦，去道歉先咯。咩嚟㗎？咁恐怖嘅？對呀，這不會是叔叔的聲音吧？好嚇人啊！你係邊個？我就係塑膠惡魔，要將成個世界同埋海洋變晒做垃圾，將呢啲嘢抌晒落海。唔好啊！你係邊個？我就係海洋守護者。海洋守護者，海洋守護者。仲有兩位好拍檔 Kitty、Ryan， 仲有兩位好可愛嘅海豚朋友，掌聲有請。我嘅拍檔已經嚟齊晒啦。塑膠惡魔係咪就你污染我哋嘅海洋㗎？係啊，我講過啦。我身上有垃圾，我就會將佢抌落去。我由呢邊抌篤㗎，成個海充滿住垃圾，我係最開心嘅。你冷靜啲先，海豚朋友幫我執翻啲垃圾上嚟啊！喺呢度就有海豚朋友幫我哋執啫。喺野外啊，好多時候啊，動物會以為呢啲係食物，唔吞咗落肚，危害佢哋嘅生命㗎。對呀，在這裡有海豚朋友可以幫忙，但在野外，動物朋友會當作食物吃掉，危害生命的。執翻啲垃圾好靚咩？塑膠惡魔，我唔會再俾你污染呢個海洋㗎啦！我今日就要收拾你！唔好啊，係我叔叔嚟㗎，請你唔好傷害佢啊！對呀，不要傷害我們叔叔。佢竟然係你哋嘅叔叔，咁冇辦法啦，我唯有暫時催眠住佢先啦。海豚朋友出招！我打過嚟啦！你哋有咁快做咩？
去休息一陣，轉頭再出嚟抌垃圾。走啦！多謝你哋啊，多謝海豚朋友，謝謝你們啊，海豚朋友。不過我哋咧係一路放方法，睇下點樣找翻叔叔母豬咧。對，不過我肚子餓了怎麼辦呢？係喎，頭先都未食嘢，我都有啲肚餓。是的，這些都被叔叔弄髒了。哎，等一下 ，Hello， 你們好啊！你們有沒有吃的可以給我們呢？係啊，唔係咁樣問人攞嘢時間，你學我咁樣，你睇住啦啊！可唔可以俾啲嘢我哋食啊？我哋好可憐㗎。好像沒什麼反應。不如我們找下海洋守護者。係喎，海洋守護者咧係用咩？海洋守護者在哪裡？我喺呢度啊！你哋話肚餓嗎？我已經準備咗啲嘢食喺後面啦，你哋食完都嚟揾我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介紹另外一位朋友俾大家認識啦，我哋一齊打絕對歡迎佢啦，一齊拍手。做得好好啊，繼續。耶！佢就係我哋嘅海獅大廚啦，佢已經嚟到啦。喺佢旁邊咧就係我另一位好拍檔唱橋啊。我哋呢一個海獅大廚咧，佢係男孩子嚟嘅，身體又係非常之大隻㗎。俾我哋個海獅大廚同我定定先。Hello， 海獅大廚，我哋一齊打聲招呼啦。海獅大廚 Terry 佢話 ：Hello， 歡迎大家嚟到佢屋企啊！喺大自然入邊咧，有啲動物咧係識得互相合作，一齊去揾嘢食嘅。我哋研究咗一個玩具糖果啊！佢需要同時間一齊掹開，就係揾到裡面嘅食物出嚟嘅，咁就證明有啲動物咧係識得互相合作去揾嘢食嘅。今日咧，我哋邀請咗在場嘅其中2位朋友過嚟一齊幫手打開呢個玩具糖果，睇下今日裡面有啲乜嘢食材喺裡面嘅喎。好啦，各位朋友，我哋一齊咧幫手數3聲，睇下今日我哋個玩具糖果裡面仲有啲乜嘢食物咯喎。準備好未？準備好就1、2、3。喂，望下先。喂，有啲咩食啊？哇！咦，原來係膠袋喎。大家望下喺大自然入邊啊，呢啲膠袋咧喺水入邊飄下飄下，係咪好似水母啊？好多時候啊，海龜都會誤吞咗呢啲膠袋落肚，危害佢哋嘅生命㗎，係咪啊 Terry？我知道啦 ，Terry 佢話，雖然佢哋識得互相合作去揾嘢食啊，但係都敵唔過人類對大自然嘅污染同埋破壞啊！兩位朋友，可唔可以應承我哋咧一齊保護海洋，唔好令到個海洋污染咧？好好啊，Terry 都好開心啊！佢邀請你哋過去同佢一齊影張大合照啊！好 ，Baby。係啦，喺呢2位朋友影張大合照嘅途中咧，唔單止咧可以留下一個美好嘅回憶啊！大家記得一樣嘢，要覺得開心啲啊！係啦，一齊望住鏡頭笑笑。Terry 都好開心啊！咁咧，他朝一日佢哋2個是但一個污染咗海洋咧，我哋會憑住呢一張相去揾翻佢哋2位船長㗎。好，俾啲掌聲2位朋友。我哋食飽啦！多謝先啊，海洋守護者。我知天生啊，我哋叔叔變咗塑膠毛毛啊，點解有咩方法可以救到佢啊？是啊，有什麼辦法可以幫下我們叔叔嗎？海獅大廚 Terry 佢話：即係一個廚師嚟嘅啫，冇辦法幫到你哋喎。唔緊要嘅，啱啱海獅大廚都有講啦，佢話如果要救翻你哋叔叔嘅話咧，就要召喚海洋世界裏面最高智慧嘅生物，佢就係海豚老師啦。海豚老師，海豚老師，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海豚老師。我係海豚老師啊！而家每1分鐘，人類消耗超過100萬個膠袋，2800萬個膠樽。2800萬即係幾多？假設你每日清理100個膠樽，你需要767年先可以完成。可能你飲一樽嘢飲只係需要5分鐘，但
但係地球消化呢啲垃圾需要幾十甚至幾百年。塑膠嘅分解速度可能需要1000年，即使變成細微嘅碎片，大自然都無法接受。大家好，我是海豚老师。目前全球每分钟消耗超过100万个塑料袋及2800万个塑料瓶。2800万是什么概念？假设你每天需要清理100个塑料瓶，需要耗时767年才能完成清理工作。你饮用一瓶饮料或许只需5分钟，但地球分解这些垃圾却要数十年甚至数百年。塑料的分解过程非常之缓慢，可能长达1000年之久。即使分解为微小碎片，自然界仍无法完全吸收。Hello everyone, I'm Teacher Dolphin. Right now, every minute, humans use over 1 million plastic bags and 28 million plastic bottles. How many is 28 million? If you clean up 100 plastic bottles a day, it would take you 767 years to finish. You might drink from a bottle in just 5 minutes, but it takes the Earth decades or even centuries to process this waste. Plastic decomposes extremely slowly, possibly taking up to 1,000 years, and even when it breaks into tiny pieces, nature still can't absorb it. 我田老師，你哋好啊！你好，海豚老師。我哋嘅風變咗做塑膠黃蘇啦，請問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哋啊？哦，知道啦。海豚老師話，如果要救翻你哋叔叔，要學識3句嘅魔法咒語啊！各位在場嘅朋友，可唔可以一齊學魔法咒語啊？大家跟我們一起學魔法咒語好嗎？好。海豚老師，第一句魔法咒語係咩啊？哦，係識得揀啊！識得揀咩啊？選什麼呢？選用循環再造物料同生物可分解嘅塑膠製品。明白了，要選循環再生材料和生物降解塑料。咁第二句魔法咒語係咩啊？海豚老師？哦，係識得掉啊！識得掉咩啊？那什麼呢？我哋嘅塑膠垃圾要洗乾淨先好拎去回收啊！明白了，要拿去回收，不可以隨便扔掉。咁最後一句魔法咒語咧係咩啊？海豚老師？哦，係識得帶啊！識得帶咩啊？帶什麼呢？我哋以後要自備水樽、食物盒、環保袋，重複使用，咁就可以救地球啦！明白了，要用可以重複使用的物品。我聽到你哋喺度講識得啲咩？識唔識得我啊？我係塑膠惡魔啊！塑膠惡魔！海洋守護者，我今日就要將你變成塑膠掉你落海！我用唔到啊！佢嘅力量增強咗啊！梗係啦，呢度仲有咁多人用緊塑膠，我嘅力量當然增強好多啦！哈哈哈！叔叔，你醒下啦，你唔好再做塑膠惡魔啦！很多海洋生物因為塑膠污染很痛苦啦。你哋仲記唔記得海豚老師教嘅魔法咒語啊？你仲記唔記得啊？記得，識得揀，識得掉，識得帶。無端端佢哋嘅力量增強翻嘅。睇嚟魔法咒語真係有用啊！各位大朋友、小朋友，我哋一齊講出魔法咒語就可以打敗塑膠惡魔㗎啦，好唔好？好。一齊嚟，識得揀，識得揀，識得掉，識得掉，識得帶，識得帶，保護海洋冇塑膠，救地球用塑膠。
係咩？啱啱又真係瞌咗一陣喎。不過一覺瞓醒之後咧，我成身都係嗰啲塑膠垃圾。不過今次咧，我全部攞晒回收啦。實在太好啦！希望各位大朋友、小朋友都好似我哋咁樣學識好好保護海洋啊！大家應承我哋，要做一個負責任嘅地球人啊！因為地球唔係淨係屬於我哋人類，還有那麼多可愛的生物。我哋一齊努力，守護海洋，守護地球。Look at the tail. Bye-bye. 各位親愛嘅觀眾朋友，大家好！